各位老友記，今日我想同大家講句扎心嘅真話。人活到70歲呢個關口好多嘢，你後生嗰陣睇唔透，而家一定要清醒。我哋呢一代人由細到大都係咁捱過嚟，捱完仔女捱孫，捱完屋企捱街坊，成日將自己擺埋一邊，到頭嚟先發現，原來最應該睇清楚嘅係自己身邊嗰啲人同事。細個嗰陣屋企窮，捱過餐揾餐食嘅日子，成日諗住捱過呢排就好啦。後生嗰陣結咗婚，又諗住捱大咗個仔女就好啦。到仔女大個咗，又諗住等孫仔孫女出世幫手怒大。佢哋個個都話你老咗有福享，點知搣怒完孫先發現你自己嘅腰骨已經直唔返，眼睛已經睇唔清，成世人為屋企捱到70歲，先至有時間坐低諗下究竟自己想要嘅係乜嘢。呢個時候好多老友記先猛然醒覺，原來自己一直以嚟都冇好好認識過身邊真正嘅人。唔好再對朋友呢兩個字抱幻想啦。70歲之後社交係要做減法嘅。你身邊朋友再多，飯局再多，微信群組再多，大多數都係鏡花水月，逢場作戲，講多兩句閒話就散。你今日出去飲茶，10個8個朋友圍住你，個個叫你老友記，個個話得閒去揾你。但係你有冇諗過呢啲關係入面究竟有幾多係經得起考驗嘅人？年輕嗰陣社交圈子大，係因為大家有共同利益，有共同話題，一齊返工，一齊二路仔，一齊打麻雀。但係去到70歲，好多所謂嘅朋友其實只不過係一齊消磨時間嘅飯搭子，一齊八卦嘅牌搭子，甚至只不過係萍水相逢嘅面熟陌生人。真正喺你跌倒嗰陣扶你一把，喺你病咗嗰陣陪你去睇醫生，喺你心情低落嗰陣肯坐低聽你講心事嘅，來來去去得4個人。如果你想知係邊4個同埋點樣安排晚年先最安樂，記得睇到最後。喺開始之前，如果你中意聽呢類關於人生智慧、養生心法嘅分享，記得先訂閱我呢個頻道，撳埋隔離個細鐘仔，咁樣我每日嘅真情對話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唔會錯過。好，而家正式同大家講70歲之後真正靠得住嘅4個人。第一個係你嘅老伴。呢個世界上最聰明嘅投資唔係買樓買股票，而係後生嗰陣對另一半好啲，老咗就會得到加倍嘅回報。你諗下，後生嗰陣應酬飯局，燈紅酒綠，呼朋行友，個個都話自己係你兄弟，係你驗物。但係到你病咗嗰晚，半夜咳到天光，邊個會起身行過嚟摸下你個頭，問你要唔要飲水，要唔要食藥？唔係嗰啲所謂嘅老友，係瞓喺你隔籬呢個人，腳抽筋嗰陣幫你游到天光嘅係佢。胃口唔好，冇啖好食嗰陣肯落廚換花樣煲粥俾你飲嘅都係佢。我識得一對老夫婦，兩公婆都70幾歲，先生幾年前中過風，行動唔方便，太太每日推住輪椅車陪佢去公園曬太陽。落雨嗰陣就喺屋企陪佢聽收音機，講以前後生嗰陣嘅趣事。太太話佢哋結婚40幾年，中間都嗌過交，都有過爭執，甚至試過幾個月唔講嘢。但係去到呢個年紀，先發現原來成世人陪住你，肯默默無聲照顧你嘅，先係最值得珍惜嘅人。呢種感情唔係辣辣烈烈嘅愛情戲碼，而係實實在在嘅相濡以沫。後生嗰陣覺得屋企盞燈好暗，總係想出去揾啲熱鬧，去蒲吧，去宵夜，去旅行，團識新朋友。到老咗先明白，原來屋企嗰盞燈先係成世人最暖嘅光。你出邊嘅世界幾咁精彩，最終都要返屋企開返嗰盞燈先算真正落地。老伴唔會同你講花言巧語，唔會同你逢迎拍馬，但係佢會記得你食藥嘅時間，
會記得你邊隻膝頭哥有事，會記得你中意食嘅嗰碟餸。呢啲零碎嘅細節，先係愛情去到最後嘅模樣。你今日有冇同身邊嘅老伴講聲辛苦你啦？一句多謝，唔使錢，但係好多時我哋就係唔捨得講出口，覺得老夫老妻講呢啲肉麻嘢好核突。其實越到呢個年紀，越應該將呢句話講出口，因為時間唔等人，你唔知邊一日你先發現自己冇機會再講。喺留言區打個多謝老伴，或者分享下你哋相處嘅小故事，等大家睇下你哋幾十年嘅感情幾咁難得。第二個靠得住嘅人係你自己，呢一點好多人都會忽略，但其實係最緊要嘅一點。我哋呢代人成世人為仔女打算，為孫仔孫女打算，連街坊鄰里有咩事都搶住幫手，唯獨忘記咗自己呢個老人家病咗唔捨得睇醫生，話留翻啲錢俾仔女。呢種諗法其實係慢性自殺。我見過太多呢種例子，明明身體早有唔妥，胃痛頭暈成日眼花，但係就係捱住唔去睇，話等下個月，等孫仔開學先，等屋企手頭鬆啲先，結果拖到病情嚴重先入到醫院，最後仔女要請假，要面露人手，要出大筆錢做手術，全家人跟住團團轉。你諗下，如果你身體垮咗，先至係對仔女最大嘅負擔。佢哋要請假照顧你，要出錢睇醫生，要日日擔心，仲要分心兼顧自己嘅工作同屋企，呢個先係最辛苦嘅事。所以話70歲之後，你要識得對自己好啲，唔好成日慳呢樣慳嗰樣，想食就食，想着就着，想去邊度玩就去。呢個唔係自私，係對自己同埋對屋企人嘅負責任。定期身體檢查，唔好因為驚查出啲乜嘢而逃避。早發現早治療先係對自己同仔女最負責任嘅做法。飲食方面唔好成日慳翻啲舊餸底，新鮮嘅嘢寧願買少啲都要食得好。運動方面，就算行下公園做下伸展都好過成日坐喺度睇電視。心情方面，唔開心就揾人傾訴，唔好成日將情緒收埋喺心度，日積月累，最後受苦嘅係自己嘅身體健健康康先係俾仔女最大嘅禮物。有啲老友記話，我留啲錢俾仔女好過我自己使咗佢。其實你諗深一層，你自己身體健康，唔使仔女憂心，唔使仔女破費照顧你，呢個先係真正嘅財富。你自己過得開心，仔女先至安心去打拼佢哋自己嘅事業。呢個先係真正嘅家庭幸福循環。你最近一次獎勵自己買件新衫或者去旅行係幾時呢？留言話俾我聽，你為自己做過最開心嘅一件事係乜嘢？等大家互相鼓勵下，以後都要對自己好啲。第三個係最貼心嘅一個仔女。呢一點講出嚟可能有啲傷感情，但係事實就係咁。雖然話手心手背都係肉，仔女個個都係自己嘅心頭肉，但要認清現實，真正指望得上、真正貼心嘅，通常都係得一個，唔係其他仔女唔孝順，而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屋企、自己嘅工作、自己嘅難處，未必個個都有時間陪喺你身邊。有啲屋企大仔喺外國生活，工作忙到成年都翻唔到嚟一次，但係唔代表佢唔孝順，佢可能日日打電話俾你，寄好多補品俾你。細女雖然喺本地，但係佢自己都要面漏仔任女，忙到透唔到氣，但係佢會喺得閒嗰陣陪你去覆診，會記得你嘅生日。你唔可以話邊個孝順啲，邊個唔孝順，因為每個人表達關心嘅方式都唔同。唔好成日攞呢個仔女同嗰個仔女比較，唔好抱怨邊個冇時間翻嚟睇你，咁樣只會令屋企人之間嘅關係越嚟越僵。仔女之間都會因為咁而有心病。要做嘅係好好維護
同最貼心嗰個仔女嘅關係，同時都要體諒其他仔女嘅難處，同埋最緊要係學識收聲呢樣嘢嘅智慧，即係話唔好成日干涉後輩嘅生活，佢哋點教細路、點理財、點同老公老婆相處，都係佢哋自己嘅選擇。我哋呢一代有我哋嘅經驗，但時代唔同咗，唔好成日將自己嘅諗法強加喺仔女身上。我認識一位婆婆，成日話個新抱煮嘅餸唔啱佢口味，成日話個孫仔應該點教先啱，日積月累，屋企氣氛越嚟越差，個仔夾喺中間，兩頭唔到岸，最後索性少返屋企探望。呢個婆婆之後醒悟，明白到自己要放手，唔好成日話呢樣唔啱，嗰樣唔啱，反而屋企氣氛好返晒，個仔個新抱都樂意成日返嚟探佢，識得收聲，識得放手，先係真正嘅智慧長者。同仔女相處，你有冇試過因為多口而鬧到唔愉快呢？你覺得長輩應唔應該管仔女教細路嘅方法呢？留言大家交流下，等我哋一齊學習點樣同下一代相處得更加好。第四個係一個敢同你講真話嘅朋友，呢種朋友係你最清醒嘅一面鏡子。70歲之後，身邊圍住你嘅多數都係客氣話同場面話，個個見到你都係讚你後生，讚你精神，但係好少人會直接話你知你呢樣嘢做錯咗，或者你而家俾人呃緊。依家坊間有好多針對老人家嘅騙局，話有免費贈品，話投資保證回報，話有靈丹妙藥可以醫百病，好多老友記俾人呃咗棺材本，都仲被蒙在鼓裏，就係因為身邊冇一個人敢直接話佢知你上當啦，要珍惜嗰個敢冒犯你、提醒你呢件事唔對路、驚你俾人呃錢、肯出聲制止你嘅老友。呢種朋友一毛錢一打都揾唔到，可能你成世人都只係識得一個半個，佢哋唔係想得罪你，而係真心殺你，先會冒住俾你鬧嘅風險，講你唔中聽嘅說話。我有個老朋友識咗成30年，佢就係嗰種成日俾我鬧嘅人，因為佢成日話我做嘢唔啱，話我某啲決定有問題。年輕嗰陣覺得佢好煩好囉嗦，但係年紀愈大愈發現佢講嘅嘢十居其九都係啱嘅。有一次我差啲上咗個投資騙局嘅當，就係佢死死氣走嚟我屋企同我拍晒台話呢個一定係呃人嘅，先至阻止咗我損失一大筆錢。呢種朋友你鬧佢幾多次都好，佢都唔會走，因為佢係真心為你着想。你有冇一個敢當面鬧醒你、同你講真心話嘅老友呢？如果有，喺留言區打個珍惜，等大家一齊感恩身邊呢啲真朋友。講到呢度，大家應該明白咗，70歲之後最大嘅對手唔係病，唔係窮，而係孤獨感。好多老人家其實唔係缺錢，亦都唔係冇病痛得多嚴重，而係心入面嗰種冇人理解、冇人陪伴嘅感覺，先係最難捱嘅。孤獨呢樣嘢，好靜靜雞咁就入你嘅生活。一開始你可能唔覺意，但係日子耐咗，你會發現自己成日對住電視機發呆，成日一個人食飯，成日冇人可以講嘢。呢種感覺比起身體上嘅病痛更加消磨人嘅意志。所以你要學識做減法，唔重要嘅人唔好再勉強自己應酬唔開心嘅往事，唔好再翻出嚟講，糾結住舊時嘅恩怨，只會浪費自己餘下嘅光陰。有啲老友記成日掛住當年邊個得罪過佢，邊個對佢唔住，成日將呢啲舊事拎出嚟講，講到自己都好唔開心，聽嘅人都覺得心累。人生去到呢個階段，其實應該學識放低，唔係話要圓籠晒所有嘢，而係唔好再俾舊事蟲住自己，令自己冇辦法好好享受眼前嘅生活。種一棵樹最好嘅時間係20年前，
第二好嘅時間就係而家，同樣道理，修補關係、珍惜眼前人，最好嘅時間都係而家，唔好再等。有幾多老友記成日話等下先，等有時間先，等我方便先，結果一等就等到冇機會。人生冇得重來，你想同邊個修補關係，你想向邊個講聲多謝，你想同邊個和好，唔好再拖，今日就開始行動。除咗呢上邊4個人之外，我仲想同大家分享多一個道理，就係培養一樣屬於自己嘅興趣愛好。唔少老友記成世人為屋企捱到70歲，退咗休先發現自己乜嘢興趣都冇，日日對住4面牆，唔知點打發時間。其實70歲之後先至係真正可以為自己而活嘅時間。你可以學書法、學畫畫、學跳舞、學種花，甚至學用手機影相。呢啲興趣唔單止可以打發時間，仲可以令你認識新朋友，令你嘅生活有寄託、有盼望。我見過好多老友記退休之後學咗跳廣場舞，或者參加咗合唱團，成個人精神晒，成日笑口噬噬。呢種正能量係任何補品都補唔到嘅。講開又講，我仲想同大家講下點樣先可以揾到或者維繫到呢4種真正靠得住嘅關係。第一係要主動。好多老友記成日埋怨話而家啲人情味唔再似以前咁濃，但係你有冇諗過，其實你自己都好耐冇主動聯絡人。與其成日喺屋企等電話，不如自己主動打俾老友，主動約仔女食飯，主動同老伴講多幾句心事。感情呢樣嘢唔係你唔喐，佢就會自動維持，係要雙方都用心去經營。你行前一步，對方先會更加願意行前一步。第二係要坦誠同老伴相處，唔好將唔滿收埋喺心度，講出嚟先可以解決。一味忍只會令感情愈嚟愈疏離。同仔女相處唔好扮冇所謂，你嘅需要、你嘅擔心都應該講出嚟，等佢哋知道點樣可以幫到你，唔好等到自己頂唔順先爆發。咁樣對大家都唔好。同朋友相處，你都要學識講真話，唔好淨係想人哋對你坦白，自己就成日講場面說話。真正嘅友處係雙向嘅坦誠交流。第三係要感恩。呢一點講起嚟簡單，做起嚟其實好難。我哋呢一代人成日覺得屋企人為自己做啲嘢係應份嘅，唔使成日講多謝，講唔好意思。但係其實越親近嘅人越需要聽到你嘅感激。你老伴幫你煲咗幾十年湯，你有冇同佢講過一句多謝？你仔女成日打電話俾你，你有冇話過佢一句多得你成日掛住我？呢啲細微嘅感恩說話睇落好小事，但係可以令一段關係持續咁溫暖落去。第四係要學識放手嘅智慧。呢個放手唔單止係指唔好干涉仔女嘅生活，仲包括唔好將自己嘅晚年全部寄望喺其他人身上。你嘅快樂最終都係要靠自己去創造。老伴、仔女、朋友，佢哋可以陪你行一段路，但係人生最後一段路始終要靠自己嘅心境去行完。學識同自己相處，學識喺一個人嘅時候都可以過得充實同開心，先係真正嘅晚年智慧。講到呢度，我想再補充多一啲關於日常生活入面點樣可以令自己嘅晚年過得更加安樂。首先係規律嘅生活作息，早瞓早起，唔好日夜顛倒，呢個對身體嘅調理好重要。其次係保持適量嘅運動，唔一定要好激烈，行下樓梯，做下太極，行下公園都足夠令身體保持活力。第三係保持社交，唔好因為驚俾人呃就完全封閉自己，反而應該揀啲信得過嘅團體，例如社區中心嘅興趣班、教會嘅活動或者街坊組織嘅聚會，維持適量嘅社交生活。第四係學識控制情緒，唔好成日為咗啲小事而發脾氣，或
這成日擔驚受怕、情緒穩定先係長壽嘅其中一個秘訣。最後仲有一樣嘢係我哋呢一代人最後嘅責任，趁自己頭腦仲清醒，身體仲算硬朗，記得將屋企啲錢、保險、物業，仲有自己後事點處理，全部都同仔女講清楚，最好寫低嚟，立份遺弄都好，留份清單都好。呢個唔係咒自己，唔係晦氣嘢，而係對屋企人最後嘅責任。好多屋企人反目成仇，兄弟姊妹老死不相往來，往往就係因為老人家走嗰陣啲嘢冇交代清楚，剩低一筆糊塗就搞到後人爭執。我聽過一個真實嘅故事，一位老人家走咗之後，因為冇立遺囑，物業點分配冇講清楚，幾兄弟姊妹為咗爭產鬧到上法庭。本來感情好好嘅一家人，最後老死不相往來，逢年過節都唔會再一齊食飯。呢種悲劇其實只要老人家在生嗰陣肯坐低同仔女講清楚，白紙黑字寫低就完全可以避免。你而家肯講清楚，寫低嚟就係幫仔女慳翻呢場手足相爭嘅悲劇，亦都係俾自己一個安樂嘅交代。人生去到呢個階段，名利早就睇得淡咗，最緊要嘅係珍惜眼前人，做好眼前事，唔好等來唔切先嚟後悔，唔好等失去咗先至識得珍惜。今日同你身邊嘅老伴講句多謝，今日對自己好啲，今日同貼心嗰個仔女打個電話，今日約嗰個敢同你講真話嘅老友食餐飯，呢啲先係70歲之後真正應該做嘅事。各位老友記，人生嘅下半場唔係用嚟計較得失，而係用嚟感受生活入面嘅每一個細節，每一句問候，每一頓飯，每一次相聚，都值得你好珍惜。人老咗唔代表冇用，唔代表要成日縮埋喺屋企，反而應該更加珍惜眼前每一分每一秒，將呢啲寶貴嘅時間留俾真正值得嘅人。如果你覺得今日呢段話講中咗你嘅心聲，或者對你有啟發，請幫我撳個讚，同埋將呢條片轉發俾你嘅老伴、仔女或者最好嘅朋友睇。我哋下次再見。